好，咁歡迎各位收睇呢條影片啦。咁今條片我哋唔會講任何所謂數學嘅 concept，反而我哋會教大家一個撳計數機嘅絕技，叫做 answer 大法。嗱，坦白講啦，平時部 calc 機係咪除咗幫你做加減乘除，或者就係你用啲 program 啊、內置嘅 formula 去幫你做快啲啲 MC 之外咧，其實有啲撳機嘅 skill， 一啲嘅 technique，大家都要學識佢嘅時候咧，係會幫助到大家咧。第一就係撳機嘅準程度。第二就係個撳機嘅速度咧都會提高嘅 ，OK 嘛？咁所以大家咧記住一定要學識呢個叫做 answer 大法㗎啦。咁係咩嚟嘅咧？咁首先咧睇下例子先。佢就話啦 ，is given that y 叫做 x 3次減 x 2次加 6x 減7，佢就係 find the values of y。當 x 叫以下嘅呢4個數，包括係4啦、5/2啦、-3啦，同埋-2/3。嗱，你哋會點計咧？平時我示範一次啊，阿 Sir 咪4嘅3次咯，減4嘅2次咯，加6乘4減7。咁呢時出到65，然後嗱去到 B boy 啦，咁B boy 嘅數話第一件事啦，咁大家咧如果打5/2咧，而家括號噶嘛，咁5/2刪括號3次係嘛，再減括弧5/2，而家好多學生咧成日會撳錯，再加6嘅括弧5/2係咪？再減7，你要咁樣撳記先出到139/8。嗱，如果睇條片係你計數機唔係出139/8，而係出咗個小數俾你咧，咁得一個可能性嘅啫。就係你唔係打5/2啦，你打咗咩咧？你打咗5/2啦。嗱，示範一次啊。如果你打咗個除，即係你用個除嚟取代呢一個分線，咁計數機咧就 by default 咧係會出咗咧小數先嘅 ，OK 嗎？咁你撳機就會出17.375，咁所以人手你要撳翻 ABC 轉翻139/8，OK 嗎？但係你仲有第二個可能性，就係你部 calc 機咧係打 over 㗎啦，Sir，即係我係打 over 啊，同埋講埋啊。如果呢一刻你斬下呢個咧，唔係打直而係打橫嘅説話咧，你係唔可能好似我咁樣咧，可以修改到一啲嘅 data。咁所以咧，我哋記住長期保持係打直。咁點解打直啊？撳 Shift Delete 就會變打直，係嘛？打直變打橫，打橫變打直。你一定要打直咧，你先可以 insert 插入一啲嘅嘢啦。咁所以而家會 insert 翻呢個啦，就 delete 翻呢個除，變翻呢個，係咪？咁啊將呢個咧變翻做over， 咁你撳機佢就會優先 default 係出份數，但係如果你係原廠設定嘅 calc 機咧，佢應該係出大份數㗎，17又8/3，但我哋咧係唔中意3%啊，17又8%，但我哋係唔中意嘅 ，OK 嘛？咁點算啊？可唔可以長期 keep 住係假份數咧？冇問題，撳翻安掣係嘛？之後我哋撳 shift。係嘛？就冇咁撳一下右箭嘴，撳兩下右箭嘴 total， 然後咧撳一下個2字咧，你就會 set 咗嚟假份數模式。我撳下俾大家知一知啦。好啦，咁我假設大家咧 B 都識撳嘅咯喎，個資料點撳啊？開括號-3，刪括號3次方，減開括號-3，刪括號2次，加6嘅開括號-3，刪括號再減7。嗱，係相當之麻煩，就負61。嗱，最尾嗰個咧我都唔撳啦 ，OK。咁即係簡單咁講，就係而家你嘅目標就係你要將呢4個數分別代4次入去呢一個 x 位入面，去計翻佢對應嘅 y 值。當你 sense 到你要重複不斷地將一啲數字抌落去同一個位置嘅説話咧，就可以用 answer 大法啦。咁點樣用咧？非常簡單。平時大家計數咧都應該有嘗試過咧，就係將一啲譬如前面嘅一啲數字，你會 further 再做一啲嘅加減乘除嘅運算咧，你應該會用 answer 就去幫手噶嘛。咁我哋今日咧用翻相同嘅原理試一次咯。首先我哋要代個4落去，嗱樓下咧就打晒俾你噶啦。咁但係咧我而家咧會親身示範一次嘅。咁我4字撳 yes， 然後我哋就打咩咧？用翻你平時最中意嘅 answer 掣。answer 3次就減 answer 2次，加6個 answer 再減7 ，OK 嘛？咁你撳 yes 就出到65，相當安全。接下嚟你係咪打5/2啊？嗱，有啲人咧就會教你咧就係撳咗個 AC 先。咁點解撳咗個 AC 先咧？轉頭會講，但係我就偏向都唔會嘅。但係有啲人咧會教你咧撳咗個 AC clear 咗個畫面之後先再計。但係撳還撳啊，千萬就唔好撳 on。你撳 on 咧，佢就會冇咗個前置嘅嗰個 history 㗎啦，基本上。咁點算咧？直接打5/2，撳 yes。好啦，咁而我而家咧見到一個上掣，見唔見到？咁即係其實佢有個之前嘅記憶。我哋而家咧好簡單，撳一下上掣，返回上一頁，所以撳一下上掣。嗱，翻頭先條公式啦。嗱，記住啊，你要 make sure 見到呢條式。
但係呢個 answer 咧，由於你已經撳咗一下 ESC 啊嘛頭先，咁即係 answer 並不是4啦，變咗做5 over 2嘅。所以呢家如果你撳一下 ESC 咧，就係猶如咧計緊5 over 2嘅3次，減5 over 2嘅 square 加6乘5 over 2再減7，所以你撳一下就出到相同答案139 over 8， 139 over 8。然後重點嚟啦，點解啲人要教你撳咗個 AC 先呢？就係因為啲學生咧好中意用個減號咧嚟代替個負號。嗱，我會示範一次嘅。如果呢刻嘅你啊，平時習慣係撳呢個去代表個負嘅，係咪有分別一揸上減咪真係負咯嘅説話咧，其實係會賴嘢㗎。睇實啦嚇，大家。如果你撳個減號咧，嘅手機以為你係做減數，所以你撳咩減號咧，前面就多咗個 answer， 即係呢個數。佢就會以為你係將呢個數再去減一啲嘢，但唔係，因為事實你係想得負3嘛。咁咧，如果 touch wood 啊，你冇留意到，直接打完減3，之後你撳 ESC， 之後撳上掣，係嘛？撳 ESC 咧，你就會錯咗噶啦，因為你嗰個數咧就並不是負3嚟噶嘛。所以大家記住啦，係咪？如果你 touch wood 啊，即係咁樣減好，咁你就會睄到，有個 answer 喺前面喎，你就要 delete， 之後先到減3，撳 ESC， 之後撳上掣。撳 ESC 就出到咧負61，但係如果你平時養成一個良好習慣，就係原來你打負號咧，你係會尊重下計數機係有個負呢個掣，見唔見到？咁如果你係撳負呢個掣咧，佢就並不會有 answer 喺前面，所以你係負3 ESC， 之後撳上掣撳 ESC， 但係係咪啲學生就成日都習慣撳呢個噶嘛？所以有人咧就會教你咧，就係不如每次都撳咗 AC 先，撳咗 AC 啦。咁你就加減3啦，撳 ESC， 之後再撳上掣，撳 ESC， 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嗱，咁你自己決定啦。我嘅習慣咧就係會打負號。如果你嘅習慣真係咁難改嘅説話咧，咁你就撳一下 AC 先啦。get 到嘛大家？好啦，嗱，去到最後咯喎 ，D dot 咯喎。咁咧我嘅習慣咧就打負啦，所以負2 over 3。好啦，撳 ESC。嗱，不過冷靜啲啊，咁多位。如果嗱正常啦。就係撳上掣，但係你知啦，考試你會緊張噶嘛？咩叫緊張啊？就可能想撳個上掣，但係你唔小心揩錯咗隔離，即係撳咗左右呢個掣啦。我撳下咁啊，譬如撳下左掣。嗱，如果你揩錯咗個左掣，你就見到咧多咗個斬下嘅嘢。咁呢個時候咧，你再撳上掣咧，就於事無補噶啦，翻唔到上尾噶。想點算啊？係咪要由頭打過啊？冷靜啲，我哋就 clear 咗呢個畫面，但係記住。千祈唔好撳個按掣，所以你 clear 呢個畫面都係撳 AC。嗱，今次咧就真係撳 AC 啦，你就 clear 咗呢個畫面，然後就重新打一次負2 over 3撳 ESC。但係冷靜啲，你數一數，你 total 打咗幾多次 ESC 啊？頭先你打咗次咯，已經你記唔記得自己？咁即係打咗2次。所以如果你而家撳一下上掣咧，佢唔會立即翻咗去呢條公式度嘅，佢會點咧？佢會翻去你上一次個記錄，但係因為上一次都係咩咧？都係負2 over 3。嗱，你見到多咗個下箭嘴㗎，咁因為你撳咗上掣啊嘛，咁所以佢變咗一個叫做之後嘅嗰個記憶啦。咁所以你再撳多下咧，先會去得翻條式。然後你再撳 ESC 咧，就係將呢個 answer 代做負2 over 3，撳 ESC 負317 over 27。我嘅乜嗱？咁啊記住，當然只要你唔手震嘅，即係負2 over 3撳 ESC 係嘛？你唔會手震嘅，直接撳上掣，其實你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嘅撳 ESC。但係總有學生咧係會成日唔小心揩咗左邊或者右邊，咁你記住撳 AC 之後再嚟多次。總之你要撳上掣翻得到呢條式。make sure 喺呢度識，你先再撳 ESC，OK 嘛？咁當然啦，你用呢個 answer 大法嘅數學咧，你必須要喺 mode 1。嗱，當然啦，其實可以 mode 2嘅。咁大家咧，如果學咗 I 個課題啦，即係我哋嘅 complex number 複數嘅數學咧，其實 I 嗰啲嘅 MC 咧都有好多題目咧係可以用 answer 大法直接去揾答案嘅，但係就一定唔可以係嗰啲咩mode 3啊、mode 4啊。Mode 5啊，咁就唔得嘅。OK 嘛，咁所以大家咧記住小心啲呢個位置啦。咁樓下基本上咧就將成個頭先嘅流程咧就打咗一次俾大家睇。OK 嘛，咁但係大家其實咧基本上 playback 睇多幾次頭先嘅示範就可以。咁你不妨而家自己試下，真係攞住啲小 number 去自己玩一次 get 到嘛 ？OK， 咁即係話你只要小心翼翼咁樣打一次調色落去，唔需要打4次。係咪？你就可以揾到你嘅答案，連括號都唔使加，非常之安全。嗱，我哋即刻睇下究竟實戰可以點樣做啦。咁我哋嘅 MC skill 裏面咧，其中一種咧就叫做直接代入法。
即係直接代啲嘢落去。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嘅 answer 大法。Question one。佢就話啦，佢哋揾個 real root 我哋嘅實根 of the equation 叫做 x 5次加 2x 3次減 24x 等於0。首先，何謂 root 咧？簡單啲嚟講，即係個 x 嘅答案。咁即係呢一紮全部都係 x。咁即係你要做嘅咩咧？就係將呢堆數字，如果你代落去調適個 x 度，應該會出到0啦。係咪？我當大家係咪可能啱啱升上高中，係咪完全唔識 solve 嘅？我當大家我今日就係啱啱初中升高中，你係唔識 solve 嘅，連 quadratic equation 都未學嘅説話咧，咁我哋可以直接用呢個方法示範一次啦。打負2撳 yes 啦，然後啦就會 answer 5次啦，記住3括號啊，加2 answer 3次啦，再減24個 answer 就出到個0。咁即係負2咧就係你嘅答案。咁如果考試你知負2嘅答案咧？其實你就唔會試2噶啦，因為負2 2負2 2咁，但係當然啦，穩陣啲咪試埋咯。咁我2撳 yes，咁之後撳上掣撳 yes 就出到都係0仔，所以2咧都收貨。咁既然2都收貨啦，咁即係最後咧你會試埋就係個0啦，所以撳個0字撳 yes，撳上掣撳 yes 都出到0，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D 多。咁當然你會問點解阿 Sir 唔可以咁安掣咧？嗱，你見到咧，只要你 keep going 咁去玩落去咧，佢會 keep 住有呢個上箭嘴，即係你 keep 住可以返回你嘅上一頁。但係如果你咁安掣咧，佢就會 clear 晒㗎啦，冇咗嗱。即係你翻唔到上一頁㗎啦，冇咗㗎啦。OK， 即係你前置嘅嗰個叫做運算嘅嗰個記錄咧，就會冇咗㗎啦。咁所以大家咧就唔好咁安掣啦。好啦，冇問題數咧，去到 question two。question two 咧就叫你 solve 呢抽嘢。我咁啊，正常你會學咗可能 more about equation 嗰課啦，先會做到㗎。但係唔緊要。咁而家好簡單咧，即係代數啦，上講白啲。咁即係你會將呢啲咁嘅數字嘗試點做咧？嘗試代落去呢度。咁你就理論上啦。如果呢個真係答案啦，聽住啊！如果你真係答案，咁即係你左邊會等於右邊。嗱，如果佢係答案，咁即係左邊等於右邊。喂，大 Sir，左邊等於右邊好難 check 㗎喎，唔通我分開撳咁麻煩咩？咩左邊撳一次，右邊撳一次，咁咪好煩咯？冇錯啦，所以聰明少少。既然左邊等於右邊，我哋聰明啲，咁即係左減右等於0。嗱，呢個係非常重要。當你想去利用呢個 answer 大法去幫你揾答案嘅時候咧，緊記啦，就係如果你要做啲 equation 類嘅時候咧，你嘅目標咧就係你好想出到嘅右邊係0，所以我會將左邊減右邊。所以而家我會點樣輸入咧？嗱，我抄低一次俾大家咧去溫書啦嚇。咁我輸入嘅方法咧就係 answer 加3，之後就係1減1 over answer。但係我唔會撳 ES 住嘅，我會減1減3 over answer，OK，個 answer 就係你嘅 x，個 answer 就係你嘅 x。咁而家咧，我會咁樣打落去嘅，所以我示範一次啦。首先-3撳 yes，括弧 answer 加3括弧開括1減1 over answer 括弧就減1減3 over answer， 撳機出到0仔，咁即係-3你收貨。好啦，阿 Sir， 咁會唔會係-2啊？如果係-2咧，圈得㗎啦喎 A， 記住啊，唔好打減號啊，所以-2撳 yes，撳上掣撳 yes， 哎呀 sorry 喎，佢唔係出0，咁即係-2唔啱啦。其實好大機會就係 B boy 啦，咁但係我哋試埋個2啦，循例撳 yes，撳上掣撳 yes， 真係出到0啦。OK 嘛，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B boy 啦。好啦，咁去到 question 3啦。咁啊 question 3嘅時候咧，見到啦，佢有個 square root， 但係記住啦，我哋嘅原則都係咩咧？就係左減右等於0。所以我會點樣輸入咧？我會打5啦，之後就會係 answer 減2啦，減 answer 再加8。我會咁樣打落去嘅，所以我哋嚟㗎啦喎，打個2撳 yes， 然後就為5嘅開放。咁啊，記住啦 ，answer 減2 3括號減 answer 再加8，睇下出唔出到0啦？出到唔係0，咁即係個2咧就拜拜。咁啊，試下個3仔㗎啦喎，3撳 yes， 撳上掣撳 yes， 出到係10都係拜拜。好啦，到38啦，38撳 yes。之後撳上掣撳 yes， 發覺咧就係0 ，OK 嘛？咁所以暗示答案咧應該就係 C 啦。我呢度咧提埋大家，既然見到開方咧，我都順便講埋啦。如果啊，下次其中一個 option 係咁嘅，嗱聽住啊大家。如果呢個位咧，我變咗-2，嗱變咗-2啊，即係唔係2啊？我變咗-2，咁你就會第一個試-2啦，係咪？
咁第一個視負嘅説話咧，會發生啲咩事？你哋嗱 Form 2應該學咗㗎 square root。如果你負2會發生什麼事？大家諗唔諗到 ？OK， 應該會出 error 嘅喎。點解啊 Sir？好，撳負2，撳上掣，你會出 error， 冇錯啦。點解會 error 咧？咁大家如果學過中4嘅 function 嘅説話咧，大家知道嘅就係我哋嘅 square root 入面呢嚿嘢咧，一定要係咩咧？一定要係零或者 positive， 即係簡單嚟講啦，要係 non-negative， 要非負。如果你將呢個負2懟落去咧，負2減2咪負4咯。咁你負4開方負4會虧機噶嘛，佢唔係一個 real number 嚟噶嘛，咁所以佢就會 math error 咗。咁死啦 Sir，math error 點算啊？冷靜啲，頭先咪講咗啦，萬大事都點做啊？你可以 clear 翻你嘅畫面，但係唔好撳按掣，撳 AC 係嘛？你就可以 clear 翻你嘅畫面，既又保留咗呢一個。咁即係換句話說係咪啊？你就可以重新嚟一次係咪？當然你嘅重新嚟一次就 fold 走咗佢先啦，唔該。因為佢既然佢係 math error，即係肯定唔係你嘅答案。所以佢係 touch 係咪有啲數字咧？你唔可以肉眼判斷到佢係 math error，你即係要透過撳機撳到係 math error咧，就撳翻 AC。咁就得㗎啦，基本上。好啦，去到 question 4。嗱 question 4咧，大家應該係中4嘅下學期先會接觸嘅，叫做 more about trigonometry。我哋嘅逐3個學，唔緊要啦，我哋直接撳嘅。嗱，不過啦，都教大家啦，係咪 cosine square 點撳咧？應該 form 2咧，啱啱學嘅時候咧，應該教過大家。我哋就會係2啦，之後咧號晒，佢就會自動開括號嘅 answer， 刪括號2次，咁就得㗎啦，大家。你唔需要喺外圍咧再加個括號嘅。就再減3 side answer 減3，你會咁樣打落去，所以啦嚟咯喎，30撳 yes 啦，之後2 cosine answer 嘅 square 減3 side answer 再減3，出到咧就唔係0嘅，咁即係負30就拜拜㗎啦。咁30拜拜嘅説話咧，講真呢個都唔使試㗎啦。因為你冇150㗎啦，咁即係4270嘅啫，聽得清楚嘛？大家即係你唔好真係做試啊！大家雖然好方便，咁即係270，你係收貨，阿 Sir 試嚟做乜鬼啫？4個都有嘅喎，咁啊係好似揾笨咯，咪4270。咁所以咧嗱，都唔係嘅，即係你4270咧，你可以當係咩書話咧？你條式有冇打錯咯？係咪先？即係你條式如果打錯咗嘅，咁你270應該出唔到咩啊？出唔到0，咁但係過多270喎。咁即係你打錯條式咯 ，get 到嘛大家？咁所以60撳 ESC 啦，撳上掣撳 ESC 啦，出到咧唔係0嚟㗎，我今日咁即係60都拜拜㗎咯喎。咁60拜拜嘅説話咧，下一個我會試210啦，係咪？如果210掂嘅説話咧，咁應該係 boy 或者 dot 㗎啦。咁啊出到咧，真係0喎，咁即係210都收貨。咁所以咧，其實答案咧呼之欲出㗎啦，只能夠係 D dot 㗎啦。咁但係都試埋個330俾你啦，係咪？即係恐防係咪啊？哎呀，撳錯啊，撳錯掣啊！大家點算咧？冷靜啲，撳錯掣啊嘛。我哋有一次咯，330係嘛？撳多次 yes 咯，冇問題嘅。但係你撳咗2下 yes 話 Sir， 所以咧你撳下上掣係嘛？唔緊要嘅，大家 OK 嘛？出到咧就係0㗎啦，慢慢冷靜啲咧就用到嘅。所以答案咧就係我哋 D dot。好啦，第5條，咁啊第5條嘅數學咧，咁啊都係啦，我唔寫出嚟呢個好易撳嘅啫。咁我哋打45啦，撳 yes。咁啊 root 2刪括號嗱。其實咧，你有時寫嘢咧就唔寫乘號噶嘛，但係撳 cal 機咧就撳翻個乘號俾我，唔該 OK 嘛？你寫嘢唔寫乘號啫，你撳 cal 機撳翻個乘俾我 OK 嘛？出到咧唔係0嚟嘅，咁即係45就拜拜噶啦，咁就135啦，撳 ESC，撳上掣，撳 ESC，出到咧都唔係嘅 OK 嘛？咁啊基本上135都唔係45又唔係咧，你考試如果醒嘅數學咧圈得噶啦，一定係 D dot 噶啦，有冇人聽唔明？即係你145就唔係。135就唔係，你冇得揀㗎啦，肯定係D dot，咁即係我都穩陣啲啦，係咪？恐防自己條式錯啊嘛，225係咪？出到咧就係0，315出到咧都係0。好啦，睇一條片嘅你，如果頭先 question 4同 question 5你都出唔到畫面嘅嘢咧，得一個原因就係你部 cal 機唔係喺 degree mode 啦 ，OK 嗎？嗱，如果你淨係考 core math 嘅學生咧，理論上你部 cal 機咧一定係長期 degree mode 嘅，除非你有讀 M2 先會有機會咧係用 radian。阿 Sir 咩叫 degree 啊？你望一望而家熒光幕呢個位係咪一個大階 D， 即係個黑色嘅 D？OK 嘛？如果唔係，即係譬如你見到 R 或者 G 嘅説話咧，咁就大鑊㗎啦。咁點算咧？非常簡單嘅啫。你撳 Shift Mode，咁你就見到有 degree、radian、gradient，咁你就揀翻1號仔 degree，咁就可以㗎啦。記住 make sure 計 trigo 之前望多2晚，因為有時候咧你會俾啲朋友咧可能攞部 cal 機玩啊，咪佢想陰你嘅説話咧，就特登轉咗個叫做 degree mode 咧，轉咗個 radian mode 咧，你就計錯咗 sin tangent 㗎啦。好啦，嗱。
第6條就有啲難撳啊，第6條係咪？第6條嘅數咧考大家撳機能力嘅啫，因為正常要 solve 咧就要即係做轉 base 係咪？即係我哋嘅 exponential equation，但係呢個位咧就中4先學嘅呢一個。好啦，我哋嚟㗎啦喎，咁點樣打咧？我會打4乘8嘅尖尖 answer 減1就減，記住左減右啊。咁呢個咧 cube root 咧，記住大家有嘅呢個計數機 cube root 就2嘅尖尖 answer 減2。好啦，好多學生成日都會問阿 Sir 啊，我開咗啲括號，使唔使刪翻佢咁有手尾嘅咧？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後面冇嘢去 follow up 嘅説話咧，其實就唔使刪嘅，因為你刪多就反而大鑊嘅 ，OK 嘛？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如果你後面係冇嘢去 follow up 嘅説話咧，就唔需要刪括號噶啦，咁多位 ，OK？咁我哋示範一次啦。首先-8撳 ESC 嚟噶啦喎，4乘8嘅尖尖 answer 減1刪括號啦。減，記住啊，3次方喺邊咧？即係 cube root shift 3次，呢個就係我哋嘅立方根，就2嘅尖尖 answer 減2。嗱，唔使刪括號噶啦 ，OK 嘛？即係如果要刪2個係嘛？咁就唔使刪噶啦。撳 ESC 出到咧係負0.幾，咁即係唔係0啦。好啦，下一個咧記住唔好得減號啊，負5/8撳 ESC，撳上掣撳 ESC 出到咧唔係0。1/8撳 ESC，撳上掣撳 ESC 出到咧係0啦，所以答咧就係 C 啦。get 到嗎？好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咧，自己試下咯喎。咁我而家咧好快啦。嗱，呢個位咧需唔需要左減右咧？咁大家變通下啦。其實右手邊咧係個數字嚟嘅啫。咁即係今日咧，其實你可以點做咧？你可以就咁將呢啲咁嘅數字墮落去，睇下邊個出到392咪得咯，係咪先？即係得變通下做人。咁所以啦，打個2字啦，7嘅尖尖 answer 啦。就再加7嘅尖尖 answer 加1啦，咁撳機咧就係392啦，咁所以答案咧就做完㗎啦。OK 嘛，就係 A 啊。OK， 幾簡單呢個位置。OK 嘛，好啦，去到我哋嘅第8啦。咁啊第8條咧，咁啊呢條嘅數話咧就係一條 quadratic 嘅。而家大家即係如果學咗 more about equation 嘅數話，應該知佢係 quadratic，但係唔知道係唔緊要㗎。咁我哋咧試下代數咯喎，1啦，撳 ESC，16嘅尖尖 answer 啦，就減3乘4嘅尖尖 answer， 記得乘好啊。就減4 ，OK 嘛？即係你睇就睇唔到乘，但你撳機一定要撳乘，出到咧就係0啦 ，OK 嘛？咁1係 OK 啦，咁但係你要試埋就係0得唔得啦？如果0嘅説話咧，你發覺咧就唔係嘅，咁即係暗示咧呢個係唔得噶。嗱1就得㗎，下一時就咪剔低佢咯。咁即係咧其實答案一定係咩咧？啊都唔係一定嘅，有可能係 A 嘅係咪先？都唔會一定係咪先？即係如果1/4都拜拜嘅説話咧，咁就應該係 A 㗎啦。咁啊4/4真係拜拜喎1/4係咪？咁之後咧就真係 A 啦。OK 嘛，咁大家留翻個位置啦。好啦，嗱呢個咧，如果你係啱啱升中4學生啦，即係中3升中4咧，咁你係未學呢個 log 嘅，OK 嘛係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中4嘅下學期咧，或者中5中6咧，就一定學咗㗎啦。咁所以而家我會抄低點樣撳機，就為 log，咁之後咧佢就自動開括號嘅。咁呢個 base 係7，記住我哋嘅數機 default 咗到 log 嘅 base 係10嚟嘅。如果想轉咗個 base 佢咧，就打咗個 base 先，之後逗號。之後咧就4 answer 加5咁啊，其實就唔使刪括號嘅，不過算啦，刪一個括號啦。咁啊，記住啊，呢個咧就係個 base 嚟嘅。咁我哋教 log 有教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嚟㗎啦喎。咁啊，1/2啦，撳 ESC，咁就為 log 7逗號4 answer 加5 ，OK， 撳出嚟。咁啊出到咧唔係0嚟嘅，之後咧撳個0字撳 ESC，撳上掣撳 ESC，唔係0嚟嘅，之後-1/2撳 ESC。撳上掣撳 ESC 出到咧都唔係0嚟嘅，-1撳 ESC 撳上掣撳 ESC 出到咧就係0啦，所以答案咧就係 D 度。即係哪怕你完全唔識咩叫 log 嘅時候，你單靠撳 cal 機都撳到嘅 ，OK？ 好啦，第10條大家請注意啦，就有時候咧你都知道咧，就佢 solve 出嚟嘅答案咧，其實佢唔係一個 exact value 嚟噶嘛，可能你係做咗一啲叫 round off 4捨5入，咁即係呢個係一個 approximate 嘅一個答案。係咪？咁即係你估都估到，你將呢條友抌落去咧，係唔會 exactly 出到12嘅。咁所以咧呢個位咧就點都要減過去啦。有冇人聽唔明？就睇下係唔係0啦。阿 Sir 邊有可能係0嘅？係啊，冇可能㗎。咁所以我哋咧試一次㗎啦喎。1.26撳 ESC 嗱，冇可能0嘅嚇。9嘅尖尖 answer 減12出到咧，喂！唔係0啊 Sir， 3點幾喎，抄對啊，3.9347喎。好啦，之後0.125，之後撳上掣啦，出到咧係-10.68幾喎 Sir， 1.13，之後撳上掣啦，
出到咧係-0.0244喎，之後咧0.120啦。OK 嘛，之後撳上掣啦，出到咧係-10.6幾喎，阿 Sir，咁我想問大家啦，你覺得邊個最合理啊？一睇就知係 C 啦，一睇就係 C 啦。OK 嘛，即係坦白講，佢係唔會 exactly 係零，但佢唔會爭咁遠嘅，即係你嘅答案應該都會同零好似，即係可能係好近零，可能會係0點幾或者-0點幾，好近零，咁當然一定有啲人會 challenge 嘅，阿 Sir，咁下之後有特登佢出到咧有兩個都係好接近嘅，係。咁就冇辦法㗎啦，係咪先？咁佢明音嚟㗎啦。咁當然啦，所以平時話係咪計就點都要識計，即係條數講真，正常都知道係咪？你要 take log 去計係咪？只不過而家我教多個方法俾大家係咪？咁但係咪有啲人真係會話嘅阿 Sir 啊嘛，即係都會坐喺旁門左道咁樣，我識計，使乜搞咁多嘢啫？係嘅，OK。咁但係只係話俾大家知啫。如果 touch wood 你真係咁嘅情況係咪？你就記住係咪？第一出唔到零咧係正常。第二就揾一個最近零嘅，咁就下次佢特登陰你係咪有兩個都好近零嘅咧？咁就冇辦法啦，咁啊即係睇你嘅功力咧計唔計到啦？呢個 question 10 OK 嘛？好啦，咁啊基本上咧透過啲10個例子咧，希望教識大家 OK 嘛？係啦，就係點樣善用我哋嘅 answer 大法咧，去幫大家咧聰明啲咧去代數字。咁啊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地方都會用到，咁所以譬如遲啲咧，我哋喺唔同嘅筆記裏邊，我都會隨時同大家講啊呢條數我哋用 answer 大法就撳到㗎啦嘅時候，我希望大家聽得明乜嘢叫 answer 大法㗎啦。咁啊，今條片去到呢一度。